啲美容手術咧，你就唔好見到人哋做得好靚，做完好靚，你又覺得嗰個手術一定啱自己做。有時啲客人咧 send 晒啲相俾我，喂，嗰啲人做得好靚啊！呢個手術我做呢個手術得㗎啦咁。唔係咁樣㗎，人哋啱做呢個手術，唔一定你都啱做呢個手術，因為你哋個起點唔同，因為你哋嘅條件唔同啊。整容咧就係將一個你而家嘅狀態帶到你去一個理想嘅狀態，咁呢個中間嘅過程咧就係你需要做嘅手術啦。你見到人哋整個髮型整得好靚，人哋其實電下髮染下髮就咁靚㗎啦，咁你咧你辣呢，你冇頭髮㗎，咁你係咪要買返個假髮先係咪先？咁方案咧係唔一樣嘅，你哋個條件你同人哋嘅起點唔一樣啊！醫美、美容手術呢啲咧，全部都係對症下藥嘅，要有 prescription 嘅吓，即係唔係你出去自己可以隨便揀件 skin care，覺得自己啱用就買嗰啲，唔係嘅。所以揾個專業嘅醫生，好仔細同你分析嘅醫生係好重要啦。咁同樣揾個仔細同你分析嘅美容顧問都好重要㗎。